生姐呢一次嘅演出，本來咧就好多人期待嘅，不過都好多人議論紛紛喎。唉，真係唔明啊，點解啲人議論得嚟咁多負面嘅評價嘅呢？又問點解要早1個月賣飛？早1個月賣飛根本就賣唔晒喎，佢點同第二班啊？又話得1個月賣飛時間唔啱規矩喎，規矩邊個定㗎？真係。又話佢哋一定會蝕本，又話就算話賣晒啲飛呢，都係呃人嘅。又話佢哋冇呢個長者優惠、學生優惠唔啱喎。總之就係千不該萬不該啦。甚至乎離譜到話呢，黎耀威同梁偉康同生姐製作演出係財迷心竅，行冤枉路喎。究竟咁樣講嘅人係咪黐線嘅呢嚇？與其話佢哋行冤枉路，就不如話有啲人嗰啲演出錯漏百出嘅，都覺得應該賣滿堂紅至啱，係妙想天開咪仲好。有啲人呢就中意同人哋計數嘅，但係咁樣之前，不如搞掂自己盤生意先啦。有啲人又話李後主其實好悶㗎，點解唐迪生啲戲生姐唔再做呢？其實生姐想留一套雛鳳鳴開山嘅戲，又有何不可啊？佢試過連演28場，有本事嘅人係可以將原本悶悶地嘅戲呢演到唔悶，演到有觀眾捧場嘅，使乜擔心啊？如果演得唔好嗰啲明明係好戲都俾佢演衰啊！又有人到而家都話佢唔聽師傅話係唔啱喎。其實諗真啲啊，邊個話佢唔聽師傅話㗎？佢不知幾聽師傅話。任姐教佢㗎嘛，應承咗人嘅演出呢，就一定要做㗎，唔准失場，唔准甩底㗎。佢唔似某啲人，明明呢就應承咗演㗎啦，但係打個電話就話唔做喎，傾都冇得傾，咁先至係唔聽師傅話。有啲人又話個舊花旦只不過係聽師傅話，要做師傅安排嘅演出，先至推咗原本應承嘅演出，冇錯喎。其實呢個講法啱唔啱呢？咁大個人都仲淨係識聽師傅話，冇離主見，又係咪真係好，真係孝順呢？打個比喻啊，如果有朝一日佢師傅話你嘅人生都應該差唔多啦，如果佢係聽話嘅，佢又會點做呢？哎呀，唔好啩！有啲人話白雪仙女士好多人關心，好多人尊重。其實有一次喺訪問度，佢自己都話啦：你試下冇2台麻雀冇嘢食睇下幾多人上嚟嗱。或者佢都知道㗎啦，上去佢屋企探佢，搞到要實施人流管制嗰扎人呢，未必個個都對佢咁尊重咁真心嘅。有啲人可能為咗貪嘢食啦，但係有啲人呢，或者唔係貪嘢食咁簡單㗎，老人家心知肚明啦嚇。